啊，伯伯，我哋警訊㗎。點咧？係啊，如果有陌生人話唔見咗銀包咧，問你借錢，你會唔會借俾佢啊？少少問我攞錢搭車又好，咁你當時有冇借俾佢㗎？幾蚊算數啦，俾佢啦。梗係唔借啦，點解唔借俾佢啊？陌生人啊嘛，你話？試過咧，有人問我借錢搭車。你當時有冇借俾佢？有啊有啊。點解會借俾佢嘅？見佢可憐，咪俾20蚊佢搭車咯。但係轉個頭咧，又見佢翻轉頭，又問第二個借咯。唔會，點解唔會啊？因為有可能係呃你錢咯。咁你會唔會借錢俾佢啊？唔會，點解唔借俾佢嘅？佢冇錢搭車喎，跌咗銀包。咁送佢上車，仲要幫佢俾錢咯。如果坐巴士啊，10蚊20蚊啊，好似嗰啲咯，我會幫佢咯。可能就問清楚佢基本個人資料咁樣咯，即係佢邊度嚟啊，佢係咩人啊咁樣。咁但係梗係要幫佢啦，如果真係有需要嘅話。睇嚟大家都好樂於助人啦，不過竟然有騙徒會利用你哋嘅同情心去行騙，不如大家一齊睇片啦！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做乜事啊？我住樓上㗎，因為頭先我倒垃圾嗰時咧，就爬埋咗道門咧，啲鎖匙同埋錢咧都喺屋企入邊啊！你可唔可以借住幾嚿水我搭車去我親戚度攞翻後備匙開翻道門咧？咁你要借幾多啊500蚊到啦。 500蚊？的士車費來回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？你放心啦，我有借有還，我有寫低地址同埋電話俾你。我翻到屋企攞到錢，咪即係攞落嚟俾你咯。咁好咯。寫低你電話地址。好啊。嗱，呢度500蚊。唔該晒你啊！嗱，呢個電話、呢個地址、呢個名啊，我翻到屋企咧攞到錢咧，我即刻攞落嚟俾你㗎。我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你放心啦，我一攞到錢我就還俾你㗎啦。唔該晒。收工咯喎，等唔等佢好咧？打俾佢。你所打嘅電話號碼未有登記，請查清楚再打過啦。未有登記。橋唔怕舊，最緊要受啊！騙徒通常利用事主嘅同情心，以種種嘅藉口問佢哋借錢。當然啦，借到錢之後，騙徒梗係不知所蹤啦。而佢嘅行為已經干犯咗以欺騙手段取得財產罪，一經定罪，最高係會被判監禁10年㗎。助人為快樂之本，善事梗係唔怕做啦。不過大家如果下次遇到同樣嘅情況，就要記得小心分辨佢哋講嘅嘢係真定係假啦。